Hello， 大家，我係美瑩啊，歡迎收睇新一期嘅 Weekly Vlog， 俾大家睇下咧創業嘅女性年底咧有幾忙，但係咧都唔會唔記得去 party 嘅。早起的鳥兒有蟲吃，所以起咗身之後咧就迅速咁執下自己出門口覓食同埋做嘢啦。依舊咧係好簡單鬆弛係嘅穿搭啦。咁上身咧就着咗件灰色嘅冷衫啦。呢排香港唔係特別凍，條褲咧就着咗條白色嘅 accessory 嘅話咧依然係金色係嘅。最後咧就係呢個袋啦，孭咗呢一個啱啱先到嘅 Tory Burch 嘅老花水桶袋。佢個海軍藍咧好襯我今日呢一身嘅造型，整體咧又非常之精緻有質感，無論你係手拎又好啦，斜孭都可以嘅。咁啲嘢咧裝咗入去之後咧，啲抽繩一拉咧就唔使驚會跌出嚟啦。跟住咧就去呢間喺上環我一直都好中意嘅茶餐廳仔。哇！我想講佢哋嘅咖喱豬扒炒飯，再加翻隻蛋咧，係我每次去到必點嘅。晏晝咧依然係揾翻個靜少少嘅 coffee shop 去處理我啲工作啦。成日喺出面辦公之後咧，我發覺咧要環境舒適啦，又可以高效辦公嘅 coffee shop 咧，其實真係唔多。大家唔好睇呢個水桶包咁細，其實佢好裝得㗎 ，cushion 啦、唇膏啦、鎖匙啦、紙巾啦、headphone 啦，仲有我哋嘅尿袋都可以裝得入。日常出門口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跟住夜晚咧就趕住去我個 friend Jeremy 嘅電車生日 party 啦。咁因為我啱啱先收工，所以咧佢哋就喺其中一個站咧俾我上車先。不過唔係講笑，我喺香港出世到而家30幾年，第一次去呢啲電車開 party。以前咧成日見到啲人喺路邊經過啦，但係一直都唔夠膽去嘅原因咧就係車上面咧係冇廁所嘅。所以你哋諗下，我哋成班人飲2杯之後咧就真係今次嘅生日咧就係紅色嘅 dress code 嘅，都幾有氣氛㗎。咁咧佢仲揾咗我哋啲朋友做 DJ， 一邊有歌，出面咧就係港島嘅夜景，啲燈咧一閃一閃咁啦，真係好靚㗎。嗱，我唔俾你哋辯駁㗎嚇，我去過咁多個城市咧，依然都係覺得香港嘅夜景咧係排第一嘅。咁架電車咧就發下，大家咧又喺度吹下水啊，又笑下，又鬧下，再配埋呢一個港島嘅景色咧，真係好舒服㗎。所以咧，要鼓掌俾 Jeremy 呢一次嘅生日 party 咧，搞得非常之唔錯，而且都係好開心嘅。死啦，好似係佢女朋友搞嘅。But anyways，總之咧就係好好玩嘅一晚啦。Hong Kong，good night。